咁上集咧就口水多過浪花咁咧，講咗好多關於部機嘅嘢同埋故事啦，同埋已經上好咗菲林啦。咁啊，今集我哋咧就攞部機出去，真係去影下相啦。咁啊攞咗部相機出嚟玩啦。咁呢部哈數咧係一部全機械嘅手動相機嚟嘅，咁啊即係所有嘢都要自己調校啦，光圈、快門。咁啊 ISO 冇得校㗎，ISO 咧就取決於你入啲咩菲林落去。好似今日咁啦，就天陰陰就落咗同 T-Max 嘅400入去，咁即係400 ISO 啦。咁我哋測光咧就根據呢個400 ISO 嚟調校個光圈、快門嘅。咁以前相機嘅快門機械設計咧，都會喺個鏡頭裏邊㗎，咁我哋叫佢做鏡間快門啦。咁啊，你可以想象到啦，如果將個快門擺喺機身度咧，會相當巨大㗎，會個震動比較犀利啦，而且好難做到結構穩定啦。咁鏡間快門咧，只要喺個鏡頭嘅鏡片裏邊做一個比較細嘅裝置咧，類似光圈咁啦，會收窄放大，咁啊相對細好多，咁個機械結構咧就容易做得穩陣同埋耐用啲咯。咁個震盪都會低好多。咁你見到呢度就係啲調校嘅扭啦，咁啊呢度係光圈啦，而家係11，咁啊可以扭翻去2.8，咁啊呢度咧就係個快門速度，咁可以去到 B 快門啊，1秒啊1/2秒啊咁樣嘅。咁咧呢度有個特別啲嘅聯動設計嘅，就係將個光圈同埋嗰個快門速度咧就鎖定，咁你但係一調校嘅時候咧個曝光唔會改變，但係會改變光圈或者快門。咁就可以快速地去更變光圈或者快門速度啦。咁啊，呢度係個對焦環啦。咁通常玩菲林相機咧都會用個測光錶㗎啦。咁我而家用呢個咧比較輕便啲嘅。咁就再專業啲咧，有啲係有個類似瞄準器咁嘅望出去嘅，咁就可以做到點測光。不過咧平時玩呢個都足夠㗎啦。咁啊，另外亦都可以用一啲手機 app 啦。咁啊，可以睇到呢啲數字啦。咁啦，亦都可以用翻呢個數碼相機去輔助啦。咁啊，但係要注意咧，數碼相咧同傳統菲林相咧嗰個感光係唔同形式嘅。咁啊，好多時你發覺數碼相我影暗咗，我翻去推翻光咧，可以有翻啲 details 嘅。但係咧爆咗光咧就撳唔翻低喎。咁啊，菲林咧就好多時就會相對調轉啦。咁你當啦，菲林係一塊木板啦，光就係雕刻刀。咁咧越光嘅地方咧就刮得越深。咁又冇乜照過光嘅地方咧，就會畫得淺啲。咁有啲咧 under exposure 嘅話咧，就完全冇任何痕跡喎，咁就冇任何資訊咁解啦。菲林嘅寬容度咧，某程度就好似木板嘅厚度啊，可以容許你畫深啲啊。大概係咁樣理解啦。咁所以我哋喺菲林相嘅時候咧，測光好多時咧都要注意個暗位多啲嘅。咁啊，當然光位都要啦。咁啊，最好做到準確曝光啦。不過咧，通常我哋都會偏係影光少少嘅。咁我哋測一測光先。咁呢個測光錶咧都有兩個測光模式嘅，一個咧就係反射光啊，咁啊即係啲光照入嚟呢個白色波度，咁啊感覺個光係幾多啦。咁我哋影人好多時都會用呢個嘅，撳咗一下之後咧就撳上下箭嘴啦，咁就可以知道大概你係125嘅快門速度咧就係8光圈啦。咁亦都可以咧係射向嘅。咁就轉咗嚟呢度，跟住就又係指住你影嘅地方撳一下，咁佢都會有個讀數嘅。咁我哋睇翻手機 app 啦，出嚟個讀數都係差唔多8光圈咧，就256快門左右。咁我哋都話啦，揾個暗位啦，咁啊可以揾啲比較暗嘅位置，咁啊差唔多啦。咁啊當佢係256就8光圈。咁啊，去翻頭先個校嗰啦，8光圈就256快門，咁啊，即係開始暗啦，我都係加翻1級光先，咁啊去5.6啦。咁你可以發覺呢個連動裝置咧，就可以調翻8就變125，4光圈咧就變500。咁我而家嚟影景，我去到11光圈先。好，跟住我哋可以打開呢個觀景台，嘿，咁就可以望到裏邊啲影像啦。咁你會發覺咧，嗰個影像咧係 mirror 咗㗎，即係你喐去呢度咧，佢會咁樣騰；佢扭去呢邊咧，又會咁樣騰㗎。咁啊，開頭幾唔慣㗎，要用耐咗咧，慢慢先知道點樣睇啊。咁啊，通常喐咗上下先啦，水平，跟住再喐左右咯。如果要影啲喐嘅嘢咧，就要嘥啲時間啦。咁啊，你見到對焦屏啦，中間有個圓圈嘅，咁圓圈中間有條斜線啦，睇唔睇到啊？咁
咁啊對焦咧就靠嗰兩條斜線㗎啦，咁啊叫列像對焦。咁啊盡量我哋喺個畫面度揾個直線啦，跟住咧扭動個對焦咧，令到兩個景象重疊咧，咁就代表 info 啦。咁啊，再想睇得清楚啲咧，就可以掰開呢個掣，咁就有個放大鏡嘅。不過可能鏡頭咧就難啲睇到啦。咁佢可以放大咗個影像嘅。咁呢塊對焦屏咧都有好多種類嘅。咁呢個列像啦，咁有啲係冇列像嘅，咁有啲有嗰啲格線啦，咁亦都有啲係特登為咗6:4:5嘅背設計嘅，咁又會 crop 咗少少嘅。同埋咧，呢個前望鏡嘅設計咧有個特點嘅。如果你睇翻以前啲人影相咧，好多時會將佢咧擺喺腰呢個位置定住㗎。咁一來咧就可以好穩定啦，咁啊做到咧可以1/15快門都唔會手震啦。咁二來咧低咗之後咧，影出嚟嘅視覺咧又會特別啲喎，尤其是影人像嘅時候啊，可以做到腰平嘅攝影咯。咁我哋可以影啦，搞啱晒就。咁啊，影嘅時候咧就係要掹咗呢把牛肉刀出嚟嘅。咁佢係一個保險掣啦，之前都講過啦。掹咗出嚟咧，呢款新款嘅彈夾咧就可以咧有個位俾你咧可以攝翻呢把牛肉刀落去嘅，咁啊巴實。咁啊，如果唔係咧，以前嗰啲咧就要條揈揸住噶。咁我哋影相啦，係咪好好聽咧個聲？跟住就上鏈。正好耐冇聽過呢個聲啦，真係好正啊！咁我哋試下影柯拿啦。要影啲喐動嘅嘢咧就好難噶啦。咁啊，柯拿好乖喎，今日。好難對焦啊你！好啦，好啦，好啦！哇！較快啲個快門先，影多張。呢度咧仲可以咁樣扒出嚟㗎，咁啊可以二樓啲。嚟多張先。好啦，對，先喺度，先喺度。好啦。嗱，呢個腰屏嘅設計咧就可以咁樣影啦。測多次光先，為免有乜走盞，有乜閃失。Good boy 啊！好。咁就影咗7張啦。咁啊，呢個係120嚟嘅，即係有12張，咁啊仲可以影多5張。咁就，嘿，咁啊影完咧，想收翻埋部機啦，就可以將嗰個呢個咧塞翻落去先，跟住咧咁樣撳一撳，夾翻埋部機，再咧記得將把牛肉刀咧就插翻落去呢個彈架位置，咁就當係一個保險掣啦。咁樣插翻入去，記得呢啲係實㗎啦。咁啊，呢度又係收翻埋，咁樣啦。咁啊，你可以而家咧已經可以將個彈夾攞出嚟㗎啦。咁啊，仲有係啦。咁我哋去影下相先啦。咁啊，多謝晒大家支持啊！有咩我哋繼續喺留言度傾啦。多謝晒，下次見，拜拜。去影相啦，好唔好？係啦，好啦，拜拜啦，走啦，影相啊，好啦。咁啱啱咧就影到第12張啦。咁我哋上埋呢下鏈先。咁因為呢個彈夾咧係24啦，咁就420嘅菲林嘅。咁佢讀數去到24格㗎。你影完第12張咧，佢都唔識得停㗎，話俾你聽。咁佢如果你唔知嘅話咧，就會繼續影，但係原來冇影過嘢嘅。咁我哋望住個讀數啦，影完第12張之後，上埋個雞咧，咁就代表佢影晒㗎啦。咁我哋就可以咧搞翻同菲林㗎啦。掰開呢個掣，呢個扭掣，跟住咧就可以搞動佢啦。咁啊，搞到幾時咧？搞到你會發覺咧，突然間有下鬆咗嘅，扭多幾下，咁就搞掂㗎啦。
咁而家個銅菲林咧就已經上好晒㗎啦。咁我哋可以拆佢出嚟攞去曬。記得啦，呢度扭到鬆咗先，跟住咧就可以將個菲林攞出嚟㗎啦。扭一扭開佢，一掹，咁啊成個夾就出咗嚟。影咗銅菲林咧就喺呢度啦。咁我哋咧隻手記得輕輕揸住銅菲林先啦，跟住咧就可以剔開呢邊個位，就將銅菲林攞出嚟。咁啊菲林咧，佢通常都會有一張咁嘅貼紙喺度㗎啦。咁啊濕咗水咧，佢就會有黏性㗎，好似郵票咁。至於點濕水咧，咁咧我就會用啲好傳統嘅方法咯，係啦。跟住咧，通常咧會將呢塊輕輕咁樣摺咗佢先嘅，跟住就可以將呢張紙咧轉，嘿，咁樣咧就安全啦，咁就可以擺埋，咁啊攞去曬啦。至於點曬咧，我哋就下集講啦，下集就講下呢個黑白菲林嘅沖曬啦。